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福起来》的，係阿明姑劉浩明。聽到我哋時代進步啊，我哋更加會適應嘅學客化，有越來越多人嘅一啲我哋講客家嘅兒童嘅文化教育嘅教材可以選擇。我哋今日要倡導係我哋屏東大學中文嘅總評欄教書，而喺2014年嘅開始，都差唔多出嘅15本嘅一啲兒童嘅一啲繪本。我哋今日要倡導而來到我哋嘅現場，都請佢同我哋分享講，兒童嘛會做兒童嘅繪本，同時而係用樣嘅想法去做一個兒童嘅繪本。我哋馬上歡迎今日來賓，我哋總評欄教書來到我哋現場。教書你好，主持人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屏東大學嘅總評欄，請大家多多指教。其實總評欄教書係我幾時通研究所嘅啲我哋即係教書學，幾時從商業嘅客家文化嘅課程，嗰時我哋講，其實有啲人嘅教書上我哋客家文化，我哋之後感覺到其實對於研究生嚟講，我哋嘅收穫幾多啦嗬。但是喺我哋節目一開始嗬，係咪同我哋觀眾朋友睇下先了解一下講，評欄教書幾時就開始會去研究到我哋客家文化咯？因為這個本來係中國文學嘅教書嘛嗬。太好嘅時間呢，我都讀中文呢，還有到研究所碩士班、博士班嗬，我也係研究中國古典文學嘅。幾下幾時間嗬，同一個客家嗬、客家嗬講起來都咁冇連接啦嗬。但是呢，對84年開始嗬，我哋政府啊嗬，一路開始推動在國小部分，就係先修一個本土語言。也本土語言就有福佬話啦，有我哋客話，還有原住民語嘛。啊個先生開始要教客話嘅喲，嗰時候縣市政府都判嗰度研習吧。如果係人也就我請人去講一個客家語言、文史、語法，還有客家話到底怎樣嘅教，一個教材教法也就好。安尼開始我都以前我客家記憶一下都連起來喲，嗰隻都連接起來，係因為我讀中文嘅關係啊，有一漢語嘅基礎啊。咁當然，安尼重新來連接起來嘅時節，同我以前但唱曉得講客話嗬，嗰長途當然就冇通用，都加過深入嘅哦。過來都到民國95年嘅時節，我哋客家屏東大學啊，都成立一個客家文化研究所。咁因為我教文學嘛嗬，我就過去兼2門課，一個就係我哋台灣客家話研究，另外一門課呢就係客家文學研究。安尼當然我對客家嘅語言文史，還有對文學方面、文化方面，就有更加深入，不管教學也算講研究方面，有加過深入嘅。所以你就可以講，唔知講喺負責嘅係我哋客家話嘅一啲研究嘛，係客家文學嘅研究。咁從一般來講啊，因為我哋常常會認為講，中國文學嘅，我哋講中文系嘅正統啊，嗬。咁中文系嘅一啲角度來講嘅話，因為客家文學一件事情係算一種地方文學啊，還是講其實伊嘛算我哋講漢學研究一部分咯。其實漢學研究本來都侵犯啦，嗬。一個客家文學本來都係漢學研究一部分啦，嗬，一部分也可以講算地方文學啦，算，但是一個唔講一定要分開來切開來講，漢文學，客家文學同伊冇關係，我哋也講唔同啦，嗬，嗰度地方地位嘅其中一種文學，因為同我哋嘅教書有講到講我哋嘅語料研究一部分咯，一部分係咪同我哋嘅客家語言佢最近在推嘅語料研究嘅資料庫係咪有相關咯？講起來性質差唔多，但係有太細規模冇共用。我記下因為教台灣客家話研究，我都從學位去申請一個計劃嗬。因為我一幾年嘅名義去申請嗬，我都一申請都申請係3年期嘅計劃啦。3年期嘅計劃，特別做一語料庫嗬，係因為我面到講啊，一個新型嘅客話嗬，一定要對一個常用嘅詞、最常用嘅詞開始，安尼效果當會好。但是我哋客家語嗬，就冇一種嘅常用詞、常用詞嘅語料庫，就冇啊。嗰時我講我搞一個課程，我就申請一個計劃，我就想要建立我哋一個台灣客家語嘅語料庫。學位費也個睇房，因為也個有價值，都本係3年嘅付出啦。
我建立样语料库，加重用词路完成的吼，有安尼合法的语料库啊。来讲不管编辑教材，也算线上咧教合法，都应该有一个科学统计的一个根据来教。研究成果吼，个人都提供给学位比吼，作为一个更加判学历一个学业认证，吼有分级咩？分初级、中级、中高级啊，我都做一个提供俾做一分级的标准，因为今天我哋发现到讲嘢，其实也是五本的非本地部，其实係對我哋日常嘅一啲生活地部做我哋呢發想嘅，係咪有關係咯？我都係教育現場吼，都發現到嗰度線上吼，伊專門係教一個詞彙吼、詞彙吼、語詞，還有佢好教俗諺語吼，俗諺語嗰度。哦，乜嘅西面寫別國啦，吼，所提所別國，西面我寫異國啦，吼，真好講安尼俗諺語，也唔咩唔好，但是問題係，我哋更加細人咧，改少佢再講客話，也就講我哋客話傳承吼，又出現18問題，吼，就講老一批也哋老古人言，講前世文也好啦，也翕事現文也好啦，問題係伊也就記性啊，吼，伊上生活地步用唔到，做嘛？嗰時候我都明到講啊，雖然伊哋學客話，而不如用日常生活咧用得到嘅話，學嚟提講嚟提教。不如入門了後，伊客話可以講到溜嘅，可以講運用冇問題嘅。唔當嚟教伊啊個層咩，俗諺語啊、翕事現文啊，安尼要加個好啊，加個層入了解我哋嘅東西。哦，嗰時候我認為講，也係要階段性嘅啦。唔係小學階段，學幼稚園階段，你最後都盡量提供故事啊，哦，像人哋繪本啊，嗬，係用對話式嘅提供日常嘅生活用得到嘅語言。我認為安尼對語言嘅傳承，當係比較有效果嘅啦。那種嘅經驗佢線上開始為做兒童嘅繪本嚟講嘅話，係用我開始用嘅有安尼轉變。因為嗬，我同時也兼任一個學委會嘅客家委員啦，嗬。嗰所以差唔多呢，會請嚟過去學兒生活學教啦，還有一個學兒沉浸式教學嘅班級嗬去看。咁我去看嘅時節，我都發現到，學生嘅學客話嗬，佢哋有一個點困難嘅地方嗬。有個點係點嚟呢？就係講，本來伊都卡睇講客話嘅哦，伊本來是吧，已經曉得談客話嘅，是吧曉得講客話嘅喲。去到幼稚園，去到學校。線上咧講故事嘅時節咧，也算講繪本啊，要全部切換做一個用國語、用華語來講國語模式啊，自動切換哦。嗰時候安尼情況下，雖然糖度都係華語啊，都係國語嘅東西嘛。嗰時候慢慢咧，伊學客話哦，都變咧一學校一叫佢客話就一唔曉得講，國語就一好。咁安尼問題喺哪呢？係因為所有嘅故事、所有嘅繪本，就係華語寫嘅咩？就冇客話嘅故事、客話嚟寫嘅繪本，嚇。嗰時候也係困難點。嗰時候我問，咁也點嚟講對推行我哋學客話，雖然你學客話，佢不利啊。嗰時候應該我都想發心嗬嚟做一下，我應該去個申請計劃嚟寫一些製作啊客家繪本。我認為也係唔拉白，環保積極啊。嗰時候我幾係要同學委會建議啦，嗬，係講安多世界嘅兒童嘅故事啊，像安徒生童話啦、格林童話啦，一定話全部用華語嚟講咩？而家係撇過文章翻譯不過來呀，咁人都直接提翻做客話，本嘅安尼國家嗬，嗰度故事，嗰有名嘅故事，線上直接都用客話來講，像三隻小豬啊、三隻小豬嘅啊、豬太哥、豬二哥啊，安尼都可以用客話講咩？嗬，嗰時候學委會有談到一建議啦，嗰時候請嘅格林童話公司嗬，都提改做嗰有名嘅世界童話，都提改做用客語來講。嗰時候更加應該都比較多客話嘅故事嘅啦。係冇錯，因為其實有時候我哋嘅爸爸媽媽啦，無論阿公阿婆，拿到嘅繪本嘅時間，真是全部都係用華語來寫嘅。嗰時候變成講，除非一定有能力，可能用華語，然後即刻用客話講出來。可以冇吧？其實嗰度線上如果真係都停頓嘅都走咗樣。學校所以我看到伊哋講，先生，我明天愛去上課。
好，就变成讲，你的真实的这种法语全部变成同时变成翻成客话来讲吼，但是还是讲，你这个有一层能力咧。可是从俺的一个想法以后，都发现到讲，其实唔单是讲我哋在讲故事的世界可以变成我哋的客话来讲，同时嘛希望讲有安尼的教材，好，直接可以把我哋的一个录下来可以使用。但是佢特别嚟讲，也把嗰种强调係講阿公同孫嘅講故事也同，做乜係講阿公同孫嘅也會用咗無強嘅批分咯。我們吼，一個阿公同孫咧，其實祖孫呐，係個講義嘅一個概念啦，吼。祖孫當然也可以講阿公阿爸阿妹同親子啊，阿爸阿妹同細兒咧，也可以講係先生同學生嘅，吼，嗰所以係廣義啦，吼，講義嘅一個概念啦。因為幾下我都好即個做阿婆嘅，我係咩講？也套東西可以做本來孫嘅一種對世禮物啦，吼，幾下一時的安尼實行啦。但是主要一個目的啦，吼，就講阿公阿婆嘅客話，吼，實在比阿爸阿妹好加多嘅，標準加多嘅。啊，更加阿爸阿妹佢冇係咩？不是拜託一個阿公阿婆聽書吐啊，更係講阿公阿婆喺吐細人嘅時節吐孫呢。用標準的客家話來講故事本身呢，幾好嘅喏。但是嗰度阿公阿婆出去講啊，我哪曉得講故事喏，我哪曉得要講嘛嘅喏。嗰陣我也做一個繪本吼，拄好都係一個幾好嘅一個算橋樣嘅吼。同阿公阿婆同一細人嚟傳染共下吼，阿公阿婆呢一圖吼，把佢講嘅圖，喺本細人嚟看呢，上細人嚟看呢。你都照段當行嘅文字吼，你都樣本細人嚟讀出好嘅，其他文字佢簡單，你都照段樣本細人嚟讀。祖孫之間係咪有一個親密、個好嘅一個感情喺嘅嗬？唔可以多咗嚟阿公阿婆見同孫咧講經驗，嗬，我講安尼佢冇意思嘅啦。嗰時我主要目的係呀，嗰時用祖孫安尼啦，係。嗰時我哋思考實力幾清楚，還有同時嘛係幾專業，俾我哋平常教書我哋設計嘅一種適合嘅一啲繪本。喺台節目，我哋請我哋平常教書，同人講，有啲繪本喺當初很用嘅，一上嘅。同時，請我哋平常教書，因為台本堂嘅言談，首先下我哋馬上過來喲。歡迎過來福氣來嘅，上個節目我哋來自屏東大學中文嘅總平南教授，來到嚟現場同你分享講，當初做乜我開始做我哋嘅客家兒童嘅繪本。我想請問一下嘅先生，因為頭先講嘅一啲想法地方，我們個認同呢個對日常生活呢個對話地方，同時把我哋呢幾多嘅世界嘅文學變成我哋真係可以用客話，可以順勢演出來嘅繪本。但是工廠幾大呢？你這個係一定要完成啊，還是講你這個有自家嘅團隊呢？一開始都完全係自家嘅辦法啦，吼，自家有些辦法嘅吼，辦法最主要都係一種三合一嘅概念啦，吼。咁啊，咁多三合一呢，都係我認為嘅兒童繪本啊，吼，應該係第一個，繪本要用圖畫為主，會詳細嚟看咩？第二吼，要用客話來表達，吼。第三呢，表達乜嘅故事內容呢？要同客家文化有關係，就係用我哋客家話講我哋客家文化故事，但是呢用個電影上嘅圖畫，安尼對本細人嚟看。我認為講安尼可以達到我嘅目的啦。我做繪本嘅目的就係本細人呢，以好看圖畫，嗬，會想去看。但是呢，以有嘅時節，以睇到嘅，嗬，看到嘅。佢就可以學到客家話，又可以了解客家文化內容，有好多三合一嘅想法。嗰時一三合一嘅意思，就第一個用客家話，錯，然後介紹我哋嘅客家文化，但是用幾常言嘅圖畫來講。那將我哋三合一嘅一啲方法嘅話，第一啲問題講客家話問題冇乜啊嚇。第二客家嘅文化有部分一樣可以顯現咯。文化講起來佢抽象啊，呢個係幾大啊？係幾大嘛？嗰種係大部分我都提分兩種，物質嘅文化，還有精神嘅文化。我本小朋友感受嘅多嘅，
嗰個物質文化方面，我哋問日常生活嘅食衣住行啊，吼，如果可以 TV 嘅多咩？啊，精神文化方面，我哋問講啊，年節啊，過年過節啊，我哋要創業啊，我哋要健身啊，吼，嗰套儀式，我哋講對呀方面去宣傳生意咧。嗰種係主題吼，太約是對生意出行食衣住行，還有一個過年過節一個創業精神，就對安尼來宣。所以我哋今天我哋現場帶頭睇到我哋北部嘅幾種嘅啦，吼，我哋咧講個辦法咯，還有第下我哋咧現場要同我哋啱嘅博辦開發嘅，嘿，吼，像當初中華想學博辦開發一件事情咯。講起來博辦吼，喺我哋學樂隊吼，青松腰一個發音吼，我哋講博都有效嘅意思啦。啊，過年會真博辦咩？吼，啊博辦開發咧就會有效啊。嘿，嗰時候我認為講，尤其博辦也個吼，其他地方也博辦，吼，嗰參也個嚟講有很多客家文化詞彙啦，吼，嗰時候我都選也個，嚟講填辦同他個人差唔多咩？嗰時候我選博辦，係。但是博辦開發很用嘅內容咯，我哋今日馬上唱嘅那種平難告訴同我哋念一段他個人聽。好，安尼剛才就一個人來做兩個角色啦。好，剛才都開始要唱他個指教啦哈。安香哦，阿婆，你做乜嘅呀？清香哦。過年到誒，我睇真博辦，博辦哦，好什麼？係甜咩？也係鹹咩呀？等加一下甜，是的，就啲。哇，博辦開發誒，安香哦！阿婆，做乜嘅過年要真博辦啊？過年真博辦。表示我博的哦，阿婆，博辦開發可以按獎，家等下我哋屋下會發大財了。咦，阿家用有冇開發嘅呢？我用嘅先咯。哎呦，也寫好埋，莫做按理喲。今年我哋屋下會有人升官，有發財哦，真好哦！做乜嘅會升官有發財呢？小妹，唔看啊，佢冇發嘅博辦有搶大冇嘅冇，有搶大個嘅冇嘅，錯㗎。冇發嘅博辦啊，就從大幹冇用嘅，故所講會成功又發財。安尼啲冇，我啲嘅阿婆，清白個，媽嘅路啲哦。觀眾朋友，談到今天我發現到講，這同阿明姑同樣的談啊，能愛索索啊。這真係貴重，我哋辦事嘅事情，我哋咧也愛同我哋樣，我哋咧，我哋用兒童嘅飛本，我哋談樣。從當初自家喺想入嘅一個對話嘅一個內容嘅時節，你自家咪喺度想講係你自家講本、自家順嘅談嘅一種想法咩？一方面係安尼啦，吼冇唔錯啦，吼，我哋講故事嘅口吻嘛，吼。天中出係我主要係去我教學經驗伴我講嘅啦，吼，一般學生係可以再講客話，用對話方式吼嚟寫故事吼，最主要就唔係像以前安尼平面咧，吼平面敘述啊，講頭擺有一個乜嘢樣安尼講下去，一開始都對話吼，都像安尼劇本樣嘅，吼用對話，主要目的都係。下一擺可以伴學生嘅出來表演，而唐數嘅、念數嘅都可以出來表演啊！我哋講角色扮演。冇錯。哦，安尼時節，而練習嘛，要出來表演嘛，安尼伊都會開再講客話。我認為安尼對學客話應該有幫助啦，係最主要問題嚟。而且也會一來一去吼，一來一往嘅部分裏邊，你會發現到講，你真係都把我哋日常會用到嘅。哦，一種非法一種內容都可以講出來，但是同時地方嘛，加為幾多我哋平常更加幾少用到嘅事，但是其實我哋做起
合法轨道会成为使用的。可像一条我哋讲，一条私限制地步线上当初，后面有法国轨道嘅一啲想法，伊讲，也个东西变嘅导致，我哋讲，好多导致私，无你讲，好多用嘅内容，有当初有安尼想法。其实我有免过都系畸形啊，因为我哋主要平常时日常生活表态吼。唔要是非天天啊，一定要有个机嘅。我用从头到尾音咪一团吼，第一句按香哦，其实讲按粗哦，按酸哦，按鹹按甜，你可以见，你揾中间嘅形容词都可以嘅。阿婆你做乜嘅呀？其实你讲阿婆你食乜嘅呀？你做乜嘅呀？阿弟姑你教乜嘅呀？你寫乜嘅呀？阮中间的通词都做得咧，嗰种畸形佢重要。我因为我都对话地背都系简单的日常生活用喺度畸形，啲本学生学习，安尼以阮嘅词汇都改好。更加嗰度先生都见够词汇啊，用一倍，用咩嘢。问题係唔睇日常生活地背，聽詞彙冇法度表達啦，嗰時候我有一個簡單嘅記憶背學。我當時係按呢辦法來寫。因為當時我中澳門有問題啊，你會發現真是都看到我哋以前的學英文的時間，我哋學所謂的基本句型，然後你900句型，對，然後就開始那一般名詞，但是你像頭先我哋咧先生講到啊，譬如講要用咩，嗰時我嘅我都同佢講，舅舅，我有看到那個用咩，我想哈，你變成講，你從頭到尾全部係法語，但是中間你講伊要講用咩，但是你又唔可以講伊唔錯，但是問題係，你想講啊，你算是一段完整的學法哈，但是從頭到尾都告訴講，我講，嗰種基本的一啲句型，學我嘢，你中間再去學其他名詞，我都學冇叫我通詞表。玩入去嘅時節，一句話都真正都出來嘅。好，嗰時像入面，譬如我哋話要講嘅辦法啦，北部嘅幾種嘅，因為兩個咪係用相同嘅方法去變寫。錯，我全部都用對話嘅方式，一來一往，一句挨一句按嚟寫，帶出一個故事。可是頭多有講到講，其實也分兩個嘛，一啲係物質，一啲係非物質。因為物質嘅話，平常我哋日常是可能會讀到嘅，非物質嘅話，都可能係我哋咧一般嘅節日，可能會讀到。佢從年係會飛本推出以後，睇現場嘅使用嘅一啲情形樣嘅。現場來講，其實不管物質方面也非物質，因為我非物質也唔係寫嘅，精神方面也唔係講我寫嘅雖然咧完全冇法度理解像一個講嘅辦法，辦法都係我哋南部差唔多精神都會用辦法，如果簡單啊，都一些辦嘅平常時啦，可能我哋阿公阿婆啊，大部分阿婆啦，去人哋學摘花。即個種嘅唔免攞去買即個種嘅辦法，摘來比如喺盤嘅行，你去嘅白公嘅，你見嘅平常時節啦。到過年節嘅時節，當然你會摘嗰朵花啊，嘅下嘅盤嘅行，一路一個嘅貼起來貼得高高可能地下用蘭花啦、樹蘭啦、人板花啦，但係又嘅聖誕花佢種咩？要種嘅當行幾度一層一層種起來，嗰種個體嘅盤花咁按呢時節，去敬神去拜白公，去拜三國王廟。我們生意呢去拜也時節，也可能都有個辦法。也仲也算係一種精神上嘅文化啦。嗰時候應該生意你會讀得到。而家以上我哋都還可能到辦法咩？還有辦法比賽啊，嗰時我哋也非物質嘅講起來也係去精神係算精神嘅啦。但是呢同物質也有關係。應該小朋友還係可以感受得到。佢從一般來講嘅話，唔會出嘅我哋講教師手冊嘛，究竟我哋咧現場用嘅去使用，也係我哋咧兒童嘅繪本嘛。我在做嘅邊啊動畫時節我只是有寫一種嘅說明啦要說明如何講有動畫又有繪本其實我哋嘅繪本係去掃描到一個動畫嘅 CD 裏邊啦。如果一打嘅 CD 打開來看，唔可以看到繪本，也可以看到嘅動畫內容。我會建議先生因為我只面到講有啲先生他們都會講
也是都得按用的吼，我从来过几步啦，我要提下上去啦。讲一开始吼，可以先用动画本身来看，可能像引起人兴趣的，有兴趣的，有张欣赏吼，一页，如讲绘本，念几人堂吼，几人练习。啊，最迷下的时节，再用一摆动画，嘿，比如安尼书迷，嘿，我有体验过安尼用啦。啊，等到熟络诶，都出来表演哦，吼，都真是角色扮演，安尼，我要提下一个建议提当吼，过几步啦。其实也本绘本啦，哈，后来变成一个动画。还有的节目，我在唱我的评论现场哈，讲动画呢，伊会把这个绘本变成一个动画。休息一下，我哋马上过来哟。翻过来，复起来嘅，上个节目我哋屏东大学中文嘅总评人教授，同我哋约咗一趟博班开发嘅。哎呀，同个节目呢，我哋继续唱讲，中文嘅亦會把我哋嘅繪本變成我哋嘅童話。我想請問一下，因為頭先我哋已經有講到講嘅辦法或者一啲內容嘛，嗬。但係今日係另外一部我哋嘅北部嘅幾種嘅。我想到北部嘅幾種，因為其實北部幾種雖然冇唔錯，雖然我哋過早期我哋會看到老人家嘅啲幾種啊，但是今日生意咧，太空冇看過吧？看到呀，一個十幾種做南山嘅一種片啊，嗬。其實我會先一個嗬，係因為從十幾種做南山，嗬，用音符，嗬。一個其實係我用我這個阿婆，嗬嘅培養，嗬來發上來面到嘅。因為我講到更加70-80年冇幾久啊，嗬唔係很久嘅時間，但是社會變化十分急，更加差唔多都完全看唔到一種。天係看得到呢，客家文物館有南山，嗬有嘅幾種頭。我每個生意呢看下到東西，因為有感情咯，變得我哋客家文化會團結嘅呀。好，我感覺安尼實在唔錯啦。我講下一個繪本嗬，繪本內容佢簡單啦嗬，就講佢生意呢看到嘅阿婆聽音本咩，都問佢啊嗬，講阿婆，頭都唔是同父祖講嘛嘅咯嗬。個阿婆就講啊嗬，我哋同父祖講，希望唔能平安順遂、吉吉泰啊，嗬，都安尼對話開始啦。過來主要因為講幾種嘛，如果講係生意呢，去買嘅頭拿毛油。做嘛用頭拿毛油呢？伊講伊十幾種嘅時節啦，茶油、頭拿毛但唔會皺絲絲嘅呀，吼，安尼咱各好十幾種。生意呢係你看先個阿婆吼，搽頭拿毛油，香香哦，吼，佢提時嘅順，用縫線先提紮起來燙過哦，提裝上去，吼，你燙嘅我哋講嘅幾種。伊都發現講嗰幾種醬啊，摕北部嘅頭拿毛風啊。安尼幾鮮幾醬，還有幾上面出來。如果北婆，你頭拿好可以一類幾醬嘅幾種法呢？北婆幾香啊！如果講一個故事如果本身呢喺客家文物館嘅時節，看到南山，看到幾種頭，會有一種親切感。講原來係有人出來表演嘅時節，又會做南山出來表演跳舞啊！安尼都有一個連接，有一個感情，我哋客家文化就有一個傳承。那唔係講客團結嘅，嗰老古年嘅時代老頭輩啊，嗰老頭輩客家都全部都冇係嘅。咁安尼也唔係辦法吧？用安尼一個繪本身嘅啲，更加被普講他們一個流行歌曲咩？如講幾種法，用一個做流行歌曲啊，每一個文化可能同我有相同嘅地方啦，安尼祖孫嘅感情，咱唔會談係啦，真是對咱的一種搞生意的一個方法地步，真是把我哋中間已經冇出現過嘅我哋嘅幾種頭，就慢慢的可以同我哋咧我哋生意嚟講，其實喺早期有流行安尼一種我哋講頭拿毛嘅一種形式，但是我頭都有想過嘅問題，因為我哋嘅節目全台灣省都看得到，嗰時都變成講，我有想講，嗰種我哋北部嘅朋友看到見面我哋平南教授寫嘅一個內容嘅時候，伊馬上我講，嗰種我有看到有繪本地方，嗰種嘛可以學習到嗰種南部嘅客家文化嘅部分，部分即係讓我看咯。
嘿，咁當然，我希望安尼啦吼，希望全台我哋不管客家朋友，又係唔係客家朋友，一定同樣如可以來透過一個繪本來了解我哋嘅文化、客家文化。嗰時候我講啊，有啲位好多朋友啦吼，也想講唔想講客話。我看唔是，因為我哋本用客話寫，我講我看唔是，係有啲位更加現代嘅阿公阿爸阿妹啊，伊可能對有啲客話看似，伊可能看唔是。嗰時候我也數嘅後背有華客語對譯，吼有客語下一邊，對面都係華語下嘅。外面吼不管係乜個語言嘅吼。來看都可以了解我哋客家文化，吼，第一個。啊，唔係，假使講北部嘅朋友，吼，咁同樣係用西安話來看，來講嘅咩，吼，咁要當然要更加適合啦，吼。啊，要可以順勢了解我哋南部，原來我哋蔥芽，我哋會用盤吧，哦，啊，你一定可能，有啲你看到用南法，也可以用啲細盤嚟表嚟去見識，係咪？也個好文化啦，我哋講既是文化美學，也算我哋一種美學啦。但是頭頭先啊，已經慢慢有講到一件事情嚟講，其實為咗時代進步嘛，吼，有時間做起我哋出版嘅書嘅時間，有拿到書嘅嘢能看得到，但是嗰度冇拿到書嘅嘢，根本都看唔到內容，但是後來變成一個通話。當初我想要把它變成一個動畫。哦，也幾好，講起來咁請我哋客家啦，我哋客家嗬係做下片咧太好咩？我哋要人文社會學院，要理學院，要教育學院，好幾度學院啊。我哋客家要推動一個跨領域嘅合作，嗬，整合一個跨領域嘅本學生有多年嘅能力都出嚟啦。嗰時候我哋都提人文社會學院嘅下院長嗬，簡光明簡院長。伊兩頭之下呢，我哋都尋到個機會，同一個理學院呢，嗬，佢哋都科普傳播學習，嗬，同一方面呢來合作。我哋學生嘅提點學生嘅組一個團隊，嗬，共下來同一個繪本，嗬，平面嘅繪本咯，變成3D 立體動畫。嗰時候也算係跨領域合作的一個作品啊，一個成品啊。咁像你可能講無傾我兩位嘅人傾我來合作一件事情嘅話，對於啲咧生意來講嘅話，一定最大困難途都係嘛？係用去把可能講平面咧變成立體下，還是講用去把內容去呈現到講個長嘅啲人類嘅一個形式，因為平面都平面嘛，哈，但是變成一個通話時間或同嘅時間，而背景其實冇立體嘅。係錯。好，而背景就變成立體，因為平面嘅時間唔畫嘅都畫嘅嘛，但是人哋同嘅時間平面變立體嘅時間，唔可能有啲個東西嘅形式都出來。佢形式有時間可能都會畫叉啊，冇講同人哋顯示都冇咁樣。嗰部分係乜嘢嚟做一個最乜嘅一個指頭？其實都兩片嘅欣賞會下去啦，哦，一個都係有技術性嘅問題哦。平面嘅東西要從變立體吼，其實工廠嗰度哦，一個平面嘅圖吼，原來圖一開畫起來，熱起來，熱起來，比如講天鵝吼，你都用一個連接方式，等於連接，吼。啊，唔拉擺嘅東西，立體空間裏邊冇嘅東西要補上去。啊，而變到畫千多張，個像卡通樣嘅樣，千多張啊，連續播放嘅時間，而家腳都開始會行路，嗬，而家嘴都開始會痛，目珠都開始會入，嗬，嗰時候要畫張千多張，嗬，用原本咧拿出來啊，唔拉擺補上去。咁有問題都唔拉擺補上去嘅時間，我哋如果出意見去講，保持我哋客家味啊。原則咪做唔得做起啦。嗰時候我哋如果提供伊講，唔去客委會網站，嗬，去看我哋客家建築係樣嘅，我哋客家嘅一個法嗬，嘅田園嗬，因為嗬我哋無談係樣嘅形式，可能以後有一個基本嘅概念，嗬，以後一當來同事做一個背景啊，還有一聲音啊，一條。我哋學生也有練習噃，譬如講而家動畫喺播嘅時間，我哋聲音用嚟配合上去，而家聲音一堆嘢起來啊，另外另外配音咩，還有做嘅音效啊，嗰時候其實底背後嗰度東西啦，工廠嗰度兩邊嘅欣賞也不是在討論，嗰日食。哦，像嘢節目我寫埋嘅食，哦，嗰有客家味啊，我要喺前面上去網站去看，哦，主要我哋客家建築、客家嘅我哋嘅空間，嗬，運用嘅，像我哋祠堂、我哋咧
录下摆嘅东西，做嘅衫褲一條，全部去觀察，去 TV，還有一個故事嘅內容，係想去表現乜嘅東西，做唔得就咪都錯嘅啦，可能困難啲呀啦。冇錯，因為做乜我冇問題，因為一經驗都可以聽說講一啲大型嘅客家博物館嘅一啲講策展嘛。我幾時我發現到講原來學美術的人，一個學設計的人，尤其係把它變成通化啦，我都變成設計的人，佢所以只是唔了解文化嘅事情，而真是都會拿來丟。結果一丟都發現，哎呦唔錯唔差咩？唔差，還有同時都唔丟差嘅，唔把冇叫我個名，跟我冇叫我出權嘅文化，丟呢個對人來講嘅話，一定冇分辨的能力，一定唔知講嘢唔錯啊，咁樣會講啊，會講，但是唔係客家。冇錯，我幾時成日都發現到講，原來其實文化一件事情嘛，係一個幾重要嘅，唔係講東西看講都錯嘅，因為幾時成日我哋有啲現象，都講啊，人家根本都咩嚟做啊，同時我哋那個有啲結婚嘅啊，佢拿甘蔗，天唔係甘蔗，叫我拿到椰嘅，對於人來講，其實如果你重重有米啊，嗬，然後如嗰個同時有一條有米嘅，有條有米嘛，嘅甘蔗。嗰時我發現到其實文化地方有很多嘅內涵。嗰時我想法講，唔單止講對2D 變成3D，對平面變成立體，但是其實變成立體嘅一個中間地方，其實當一個平面變成一個立體嘅時間，都係佢海上乜嘅樣嘅，真實嘅海很樣嘅。其實對嗰個學生來講嘅話，佢都未有技術嘅問題，因為佢一定根本完全唔一樣。而家文化內涵係我多嘅地方。佢從嚟話，從一本嘅繪本變成一啲通話，差唔多花幾多時間？實在係幾快算咯，因為學生嘅平常亦仲有幾多啦。我想睇不如利用寒暑假時間，嗰有完整嘅時間啦。佢係我哋一3本嗬，佢嘅大學生啊嗬，曲嘅學校嗬，拍曲嘅一個寒假、一個暑假哦，係曲嘅幾長嘅時間咯。我哋兩個團隊要分頭，如一定做一定咧嗬，一定設計有問題如夾問安尼。我哋一片都留言咩批言咩要做，要我哋一片都進行，2條曲下進行啦，加起來差唔多1年啦，都寒暑假加起來1年嘅時間當完成。但是其實真是各有卡車，真是各有卡車，因為真係有一啲通話時間，天都可以上線嘅咧。咁從先生們呢，一15本出嚟以後呢，未來有乜個打算？其實講到也係鬼費事啦。其實也是做為15本啦，過嚟都限卡我都冇做下去嘅。其實青島我係想去做冇做啦。譬如講從你辭佢出嚟做嘛，我哋馬祖廟啊，各地方嘅 T 恤係冇做到咩？要下1針啦，但是其他係冇下到啊。但是因為其他研究10分多啦，佢告訴你安尼嘛佢有其他研究計劃，都見過我夾做乜嘅，嗰時候實在冇合圖都停嘅。還有也可以講也風氣帶風來，開始嗰多人投入啦做繪本，還有國小地位一個小一個團隊以前做，嗰時我哋都講階段性任務完成啊，我都冇繼續下去嘅觀眾朋友看完今日節目，我發現到講好彩有一個專業，還有對我哋客家文化有熱情嘅評論先生，同我哋出咗15本嘅繪本。但是像佢頭頭講嘅呀，其實伊係一啲兩路嘅人，希望講一條路上有好多人向下來參加。今日感謝我哋嘅評論先生喺現場嚟分享很多唔同繪本嘅故事。好，多謝主持人，有今日咧一個訪問啊，本來可以講深度嘅話啦，也感謝各位觀眾朋友嘅收看，請大家多多指教。休息一下再聽我哋先生來傾下運動哦。我看福喜來嘅觀眾朋友，記得去我哋面書網站，還有到我哋客家電視台 YouTube 把我哋影片分享出去哦。